各位觀眾，我楊仔同大家上到嚟深圳嘅南山區，上嚟跑步啦。睇車睇車。電影拍住片，冇電啦，而家。電影拍片，冇電啦。綠燈。有冇後備電單嚟啊？得。我哋真係唔夠啊！陣間就幾個鐘啫，幾個鐘頭。上次我哋都冇關埋事嘅。發問阿心啊！喺呢度上到嚟，呢度啲好多啲車，啲摩托車行啲行人路。哦，都電車啊嘛。係啊。所以你要留意啦。但係已經守規咗好多啦，比以前。係啊。以前仲亂啊，而家多咗啲 CCTV 咧，啲人守規咗好。係。啱啊！而家佢行嘅時候咧，唔好突然間轉向。係。後邊有車，因為電車會冇聲噶嘛。嚇。所以陣間你身邊經過㗎。係。所以咧，你突然間轉向咧，就好容易會即係俾佢撞到咯。哦。係啊。對腳好啲啦嘛，對腳。好咗啲。好咗好。喂，你門影人計咗啦嘛？阿新，你個咩標誌啊？佛學，南無阿彌陀佛，南無阿彌陀佛。借唔到啫。我係深圳人。我係深圳人啊！我是深圳人。我哋開始跑過去體育館嗰邊嘅。我做一日深圳人啊！去到體育館就停一停俾大家影相，呢度就唔停㗎啦，呢度。就大概2-3 K 度啦，呢度就可以停一停。即係直去。係啦，直去體育館。直去體育館。我都係見到個湖喺度。唔夠睇得勁好多，咁當然啦。呢個好多人開演唱會嘅。有啊，佢四海旗啊嘛。係啊。衛蘭啊。
華潤。靚㗎，呢個公園係。係人才公園啊，深圳人才。呢個公園係靚嘅，呢個公園。所以我嚟一次已經好中意呢度。好靚喎！同埋佢方便㗎，佢有 locker 嗰啲嘅喺度。哦。即係如果你唔跑得遠咧，寄存。跑得落落。睇下寄存啊！鬼靚玩得沖涼添喺度。呢個叫深圳人才啊！嗰個唔知叫咩喎？誒，佢哋唔影喎，孫悟空。係啊，係啊，孫悟空喎。讀書死書。南無阿彌陀佛，南無阿彌陀佛，南無阿彌陀佛。